係啦，好多朋友都會諗，喂，不如後生嘅時候應該放手一搏啦，會唔會多啲 risk 咁樣？係咯，後生嘅時候應唔應該打多幾份工，或者做嗰啲輕創業嘅？即係咩叫輕創業咧？就唔係重資產嘅創業，唔係叫你開間酒樓做一個幾百萬嘅大投資，咁樣叫好重度嘅創業，做啲輕創業，用啲最少嘅成本去做一啲 marketing 啊，做啲 freelance 啊 DIY， 做下呢啲嘅小飾物嘅創業，呢啲係輕創業啦。咁所以好多朋友都會話，應唔應該喺全情全意投一份工作裏邊安安分分做到40-50歲中年退休，定還是 versus 係一個multi 嘅 development 嘅一個發展啦，做啲輕創業或者做直銷、做保險。你點睇咧？嗱，其實你問我係殊途同歸嘅，呢個要好睇你自己個 talent 同埋你嘅 passion 喺邊度咯。即係等於個 Primus， 喂，好多香港人都會話喺香港做體育食屎啦！你估你係好差人嘅，你係張家朗啊？你估你真係以前李慧詩啊？你係山神啊 ？OK， 即係香港做運動揸兜咁樣 OK。咁但係你都要喺現實生活啦，你嘅 passion 啦，係嘛？你嘅賺錢能力都揾到個平衡咯。所以你話同年青人有啲咩創業嘅忠告，或者一啲叫 career planning 咯，我當係生涯規劃啦。其實都要睇你自己本人想點。如果你屋企即係都唔受即係唔憂柴唔憂米嘅，你想發展多啲 passion 嘅嘢，你咪發展咯。你話唔係嘅，屋企係有一個壓力嘅，想你快啲出身去打工嘅，即刻捉穩定嘅工資先咯，或者額外嘅時間可以自己去投身個創業階段咯。所以你問我就點都可以嘅，總之你忠於自己啦，同埋喺現實生活同埋你自己嘅 talent 啦，你嘅 passion 裏邊有個綜合嘅考慮，你咪 stick to it 咯。